頭先第15晚嘅後續情況嘅。咁頭先臨收直播之前呢，我喺高位呢一度係做翻多少少單數啦。咁做翻個張數呢，係令到個成本價呢係低到去0.45嘅啫。咁而家個價位就去到0.5幾啦。咁亦都係去到我嘅黃金線呢度啊。咁我就大概逐啲咁樣就喺呢度平倉走晒啦。咁就頭先你哋見到我輸緊啊嘛。咁就係因為我有啲線啦，又有啲大位嘅分析咧，咁令到我係可以好精準咁喺度賺翻嚟，就平倉走得翻，叫做持倉係啦。咁呢一度呢啲我切翻晒啲單線，頭先做緊一啲未完成嘅單，做緊啲，跟住可以望到啦，我嘅單數張數，頭先我係喺0.53呢個位置走晒10張，0.49走10張係啦，因為其實佢頭先落喺度停咗下嘅，停咗停一停，咁我走咗10張先，賺緊啊嘛。補咗個本先，跟住呢度咧先至再走翻啲尾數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點解可以咁準呢兩度？我頭先係做咗呢一度啦，同埋呢一度。咁亦都可以見到咧，我係呢啲位置咧0.31啊，咁啊逐啲咁樣0.31就落得多啲嘅，去溝翻淡個成本咯。所以個 concept 就係類似咁樣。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先，咁我哋下個禮拜一再見啦，拜拜。